Hello， 觀眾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嘅視頻。咁今期帶大家睇到迎海南區朝南向個90平嘅3房，呢個單位咧非常之新淨啊！業主舊年8月份先裝修啊，前屋裝修過嚇，家私電器都係新嘅嚇，但係家私就有少部分啊，但係整屋嘅話就係非常之新淨啊！舊年24年8月份先裝修嘅。咁我依家位置呢就喺露台呢度嚇，露台望出嘅景觀呢就係朝南向嘅啊，西邊向呢就可以睇到我哋部分嘅海景啦嚇。咁樓下呢度咧睇到我哋迎海南區樓下嘅綠化做到都係相當 OK 嘅嚇，有2條大罅嘅海景嚇。陽台都成6個平方啦，6個平方左右嚇。咁轉翻來呢就睇下我哋個室內啦嚇。咁陽台入內呢就係我哋嘅客廳嗱，咁呢個窗簾呢業主就做成雙層嘅嚇，雙層嘅窗簾嚇，都係舊年先做嘅，裝修完先做嘅。咁過翻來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嚇，客廳嘅開間咧就去到3米半嘅開間，呢個啊3米半啊。咁整屋都係油埋嗰啲防霉嘅嚇漆嚟嘅嚇。咁電視背景牆呢邊咧就有少少灰嘅，其他地方咧就偏白色啊，灰藍啊。咁空調都係全新嘅嚇，咁呢啲都係小米空調嘅嚇，小米空調啊。咁客廳呢度咧就電器嘅話就爭一台電視機啦嚇。咁過翻嚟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飯廳位置嚇，呢個飯廳業主未買嘅嚇，裝修好業主話過嚟住唔超過5萬嚇。嗱，請我都油埋嗰啲防霉嘅漆可以睇到嚇。過翻來入邊呢就係我哋個廚房位啦嚇，廚房呢度咧就可以擺翻個冰箱嚇，呢個可以擺入冰箱位嚇。咁呢度咧可以睇到嚇，非常之新淨，冇乜油煙嘅嚇。咁呢個嘢咧就係10月份先買嘅，舊年10月份1500嚇，嗰個指示路嚇。過翻來呢度咧就係我哋呢個單位嘅生活露台啦嚇，業主係擺埋洗衣機度，洗衣機都係同埋熱水器都係比較新淨嘅嚇，舊年先買嘅。咁呢度咧業主裝修嘅時候都封埋個窗嚇，其實碧桂園交樓係冇封窗嘅嚇，呢度封埋個窗啊。咁呢個燃氣表都係新款嘅，直接可以手機充值嘅嚇。之前舊款咧就要去到嗰個燃氣公司嗰度充嘅，咁新款係直接手機 APP 就可以充值啊。好啦，咁跟住嚟咧帶大家睇下我哋個休息區啦，可以睇到我哋廳個燈全部都係換晒嘅啦嚇，包括房啊。首先入到嚟咧就睇下我哋個洗手間啦嚇，90平係1個洗手間，都係做到乾濕分離嘅嚇，乾濕分離啊。過翻來咧就係我哋個第一個客房嚇。咁呢啲客房咧業主咧就冇擺家私，但係窗簾前屋嘅窗簾都做埋㗎啦嚇。咁都係前屋油墨藝術漆啦，啱先講咗比較新淨啊。咁呢個房咧就爭一張床啊，衣櫃都冇嚇。咁呢度咧可以隨便擺1.5米嘅床都夠嘅嚇。咁呢個房嘅窗咧就朝東面嘅啊。另外呢個第2客房咧個窗向咧就係朝南向嘅，朝向呢邊嚇，光線係比較足嘅2個房啊，包括主人房。咁呢度咧2個房嘅空間面積咧其實大細差唔多幾多嘅，差唔多1個平方啊。過翻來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嚇，呢個單位裝修完業主係買咗張1.8米嘅床加埋個衣櫃嚇，喺呢度自己買嚇。呢個主人房啊，咁主人房咧就帶埋一個飄窗啦嚇，咁可以睇到喺飄窗呢個位置望出去呢就可以望到我哋陽台方向嘅景觀啦嚇，即係嗰啲有2條罅海景，同埋望到我哋樓下嘅綠化景觀啦嚇。咁呢個單位裝修咁靚啊，前屋裝修咁靚啊，帶埋部分家私啊，即係而家睇到嘅都係帶埋嘅啦嚇，即係家私比較少啊。咁依家賣價幾多錢咧？同觀眾朋友講下，咁依家嘅價錢咧就僅僅需要52.8萬就可以攞低啦嚇，52.8萬啊。咁如果係自己裝修呢啲單位都要幾萬蚊啦嚇，咁依家單位就52.8萬就可以攞低啦。咁如果有意向嘅觀眾朋友咧，就可以聯繫小汪過嚟睇睇啊。咁呢個單位依家稅都係俾幾千蚊就 O K 嘅啦嚇。咁如果有意向嘅觀眾朋友咧，就可以聯繫小汪過嚟睇睇嚇，非常之新淨㗎嚇，啱裝修完嚇。好啦，呢條片嘅大概內容咧，我哋就介紹到呢度啦嚇。OK。